話幫 Scarlett 會整一個英門啦，即係我心目中就幫你整 banner 咁樣。但係我哋諗到一個問題就其實你係睇唔到張 banner， 同埋係投票，我哋開始告急啦係嘛？係啊，有啲人係未選就開始告急，我哋開始告急。Hello， 我係 Oli， 我係 Scarlett，Hello。係，咁恭喜晒你入咗呢個農夫棟篤笑比賽，由海選入咗去初賽係嘛？係，我自己都非常之 surprise 嘅，因為都暫時唔知發生緊咩事住，未撈到，同埋佢一日都未出 IG， 我都唔知係咪自己真係入到。係嘛？我想問你係24號收到通知係嘛？係24號。係，嗰日係平安夜，你本來做緊啲咩？我翻緊工嘅。我跟住就，我係農夫嗰邊打嚟嘅，係咪咁啊？因為佢有個聯絡嘅即係同事咁樣嘅，咁佢就話嗰邊即係佢打嚟啦，咁我有份聖誕禮物想送俾你，咁我都估地到㗎啦咁樣啦，咁跟住我就同佢即係吹水咁話，你係咪想話俾我知我落選咁樣？因為佢都係錄緊音嘅，咁佢咧就期望我俾啲反應佢啦，但係因為我個人其實有少少 delay 嘅，即係咁樣啦，咁所以就唔係好俾到佢 expect 嗰啲反應，咁佢話你可以做多次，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唔係好識演，所以因為佢同我傾下咧，我又有嘢要突然間要做喎，咁樣啦，跟住就 cut 咗個電話，跟住重新再扮過，即係我再打翻俾佢咁樣，再講啲 details。好有趣啊！因為咧，我哋一拳嘅同學啦，咁應該我哋總共其實有5屆入邊有80幾人嘅，咁應該有10幾個人參加咗啦。咁我本來都睇好幾個同學嘅，咁其中一個就係你啦。係啊，因為我有聽翻唔同有參加比賽其他嘅同行嘅 feedback 啦，咁有幾個同學我都覺得好似好有機會，因為現場反應好似好好咁樣。咁結果就係你入咗圍啦。係啊，我就都唔知啊，即係都未係太撈到呢件事。係嘛？好興奮係嘛？我係有少少緊張，同埋因為我即係完全冇任何即係大型表演嘅 experience 啊，亦都唔係好專業啦，因為我都係參加咗其實幾個月。試講都係幾次啫嘛，仲係每次都係10分鐘，跟住啲觀眾仲要係勁多都係自己人咁樣。但係你要對一個 public 啦，一個你完全唔識嘅群體去做呢件事咧，我覺得我係未係好消化到呢件事嘅。我聽翻嚟嘅 feedback 咧，好多人對呢個海選咧嗰個意見都係好好嘅，即係因為農夫佢哋會俾翻 feedback 你啦，而成個環境咧都係好 supportive 嘅。即係好開心嘅，咁但係同我想象中係唔同嘅。我想象中係好似去電影試鏡咁樣啦，你入去講5分鐘，跟住冇啦，你翻去等消息啦，即係咁樣嘅。咁所以我嗰陣時就覺得即係既然我最尾個比賽我都唔會參加到，咁我都費事參加個海選啦。咁但係原來大家都會覺得呢個經驗係咁好嘅時候，早知我都參加，即係可以玩下都好啊嘛。希望農夫下年再搞啦。咁你當初喺海選嘅時候，首先點解你會去報名嘅？我報名咧，其實係純粹係玩下㗎咋，因為我即係參加，即係呢個都可以楞落去我參加棟篤笑咧，其實都係純粹玩下嘅，即係從來冇諗過要即係出名或者要靠呢樣嘢去揾好多錢啦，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唔係呢個 level。係咩？你之前唔係咁講？呢個人之前同我講話，我已經好擔心我紅咗會點。即係因為呢個界別所有嘢我都係唔識啦。即係由細到大接觸開嘅，雖然我會睇黃子華啦，我會睇林海峰啦，我會睇卓韻芝啦，但係我都唔會覺得自己可以做到呢樣嘢咯，咁樣。咁所以我參加嘅時候，純粹都係抱住一個玩下試下嘅心態。咁見到有得報名喎，咁即係9衝去報名啦，咁樣。跟住你知我即係，又見到個個都報喎，係啊，冇錯啦。咁同埋就會覺得次次啲人睇即係我即係試表演啦，啲人都好似有啲反應啦。我未參加呢個棟篤笑之前咧，我都覺得我比起身邊嘅人咧係偏好笑嘅咁樣。但係你覺得自己好笑同你參加棟篤笑係兩件事咯。當然都參加咗你個 training 之後，嗰件事係會即係快速咁樣成長嘅。我覺得即係都令到我諗嘢啊，或者可能好多寫稿啊、揾題材啊、點樣去延展一啲 topic 嘅時候，或者點樣寫 set up punchline 會具體咗好多咯。即係純粹你個人好笑之外，點樣令到其他人都笑，或者觀眾唔識你、唔係 into 你個 context 嘅人都會覺得好笑咁樣，我就會覺得呢個位係
即係學咗嘅咁樣咯，咁所以就膽粗粗就試下報名啦，見到咁多人都報，咪報下咯。咁所以就冇諗過，即係我係從來冇諗過自己會入到嘅咁樣啦，即係好似扮晒嘢咁樣啦。係有啲白雪嗰啲，唔係嗰種白雪公主，我識香港小姐。我陪朋友去報名嘅啫，點知我贏咗咯。即係我好明白佢哋嘅心情啦，而家係講真嘅咁樣。係啦，係真係，即係當然我未贏啦，亦都即係唔諗好多個結果啦，即係純粹 enjoy 個過程，咁就都覺得幾好玩咁樣。咁我想問你嗰日比賽係講咗啲咩？嗱，我係知嘅，但係你可以同大家介紹下。我其實都係取材自即係生活同埋自己嘅經驗咯，因為我唔係好知道即係點樣去揾 topic， 因為成日即係大家見到即係我係一個視像嘅 comedian 啊嘛，咁啲人就會覺得你視像喎，你行出嚟一定係講啲好勵志嘅嘢啦，咁 sorry 啦，咁我就唔係嗰個方向啦，我亦都唔係勵志嘅，即係個人一啲都唔勵志啦，咁所以就。即係反而我又覺得，咦，其實講下呢啲都幾，即係自己嘅一啲 experience 都幾搞笑喎。即係例如可能自己唔成功嘅經驗啦，人哋以為你好勁，但係其實唔係，人哋對你太多誤解嘅經驗啦。我覺得呢啲都係即係我嘅 topic 咯。嗱，因為咧我係知道佢講乜嘅，咁我覺得就係我哋一般人咧同視障人士溝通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好多。我哋唔識點樣同佢溝通，即係譬如我哋都會成日話嗰度啦、依度啦，佢係完全唔知嗰度同埋依度喺邊度嘅。同埋我約佢嚟訪問嘅時候啦，都有啲好搞笑嘅事。佢問我住邊，跟住我就話我住喺紅色線，佢就話咩係紅色線即係咩色？係超地獄嘅。同埋咧，我哋成班同學都好好嘅，即係就話幫 Scarlett 會整一個應援啦，即係我心目中就會幫你整 banner 咁樣。但係我哋諗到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你係睇唔到張 banner。但係其實我好想應你哋，因為嗰陣我未即係 sure 自己入到啊嘛，咁所以我就唔夠膽自己講到自己好似入到咁串啦。咁所以咧我就其實我心裏面有個諗法嘅，即係我覺得應援其實唔係俾我睇嘅，俾人哋睇。係喎，係啦，即係你睇你條友幾多人支持係咁樣咯，個意思就係咁樣。咁好，可以照整，可以照整。同埋應該要起翻個朵咧，4個字，因為我見到全民造星咧，譬如好多依類型嘅選秀比賽入邊咧，點樣可以令人哋有記憶點咧，都好重要嘅。即係可能譬如有好多表演者，佢唱歌唱得好好聽，或者佢跳舞好勁，但係最緊要嘅就係喺評判喺咁多一張表格入邊，佢可以拎翻你出嚟。我係記得呢個人，我要佢入圍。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如果你有一個4個字嘅好勁嘅 title，你會叫咩啊？我就係諗唔到啊！我諗到，我係有啲 delay 咯，即係呢啲位係，因為我即係自問 in general 咧，我比起我嗰啲圈子嘅人咧係有少少創意嘅，但係咧我又未至於去到另一個圈子咁有創意咯，所以我就即係都仲係要 pending 啊，呢個要諗下。因為我驚我而家亂噏咧，出咗街之後收唔翻，所以諗到，即係譬如 Indomie 會叫做印尼撈麵啊嘛。OK， 我覺得你係地獄快車。係咪啊？係咪啊？我都好想揸車喎，係咪可以揸？唔係，我係覺得你講嘅嘢好，成日都好地獄咯。所以你應該係唔覺嘅。其實我覺得有時咧係個 vibe 會唔會都影響，即係嗰個地唔地獄嗰個位咯。因為例如我同啲人一齊咧。即係例如同你哋呢班即係 comedian 一齊咧，我覺得係容易啲令到我呢一面咧走出嚟嘅。咁正如我有個 friend 阿寶，佢咁樣講啦，我就同佢講，因為可能我夠悲情，所以我入到即係初賽咁樣。咁佢話：咁你又唔可以咁講嘅，悲情都要好笑噶嘛。如果唔係所有社企人都做晒上市公司啦，咁樣同我講。即係我覺得呢個圈子呢啲人呢個 vibe 係會容易令到我摸到一個地獄嘅毛出嚟。即係如果你同一啲好老正嘅人一齊咧，啲人就會覺得你好 alien 啦，覺得你好騎呢啦。而我就係成日都做咗嗰個位，跟住我就會勒住自己，唔係喎，唔可以咁唔正常嘅喎，咁樣。都係，因為我哋習慣，我哋初嘅時候都會覺得咁會唔會講呢一方面嘅嘢唔係咁好啊？咁但係好似頭先講應援嗰啲啦，我哋自己 group 入邊都係發現咗。佢係睇唔到啲應援品，就有佢呢一個討論啦。同埋我覺得佢呢個即係佢好輕描淡寫咁去講一啲好地獄嘅經歷係好好笑嘅。如果你個人係太成功、太順利，咩都好 positive 咧，其實都好難做 comedian 嘅。我覺得其實都係，係即係你好難好笑咯，因為人哋入嚟唔係想聽你做得有幾好啊嘛。其實人哋係想聽你點樣苦中作樂咯，我覺得係。
咁我要講下你少少個人嘅經歷啦，因為其實我聽翻你嘅故事咧，就係你細個嘅時候咧係睇到少少嘢嘅。係冇錯，睇到少少嘅。係，跟住依家就係睇唔到，睇唔到嘅，而家淨係睇到光咯。哦，所以你就大概知可能即係行路嘅時候都知可能呢度係有啲嘢咁。即係我首先就係我分到日頭同夜晚啦。即係唔使睇成龍。係啦，即係唔使跳開心舞咁。係啦。咁我就可以分到日頭夜晚嘅，同埋會分到啲窗喺邊度。係啦，即係當然唔係佢好暗嗰陣啦。係啦，即係佢日頭嘅時候，間房邊邊有窗，咁我大致都會分到咁樣咯。或者可能你入到去嗰啲百佳啊、惠康啊，好光噶嘛，啲超市，咁嗰啲都會。咁所以你其實因為有一啲人可能佢天生就失明，佢係冇試過見到任何嘢，但係你係試過睇到少少，所以就經歷咗呢個改變。係啦，咁同埋所以都有見過靚仔咯。係啊，所以好多靚仔都係停留喺我覺得佢最靚仔嘅時候咯。例如咧，即係啲人同我講吳彥祖，我吳彥祖咧係10幾20年前講吳彥祖咯。所以啲人啲人成日同我講吳彥祖走咗樣，我係想像唔到啊，因為吳彥祖就係咁靚仔咯。但對我嚟講都係喎，即係走咗樣我都係唔想睇咯，跟住就係啦，即係例如謝霆鋒咁樣，我就係留喺佢10幾年前嗰個即係好靚仔巔峰嘅時候嘅嗰個，即係雖然佢而家好似都應該係未落波嘅，都還好嘅，還好。係啦，即係林峰啊嗰啲，即係我都覺得係靚仔嘅，即係我係識得分嘅咁樣咯。所以我成日都會問啲人似邊個咁樣。如果佢同我講似魏浚琛，我就想像唔到咯。哦，如果魏浚琛應該係似 Edison 咯。哦，咁就係靚仔啦 ，Edison。哦，係喎，我呢個問題冇諗過喎，即係我要講翻以前嘅明星就會係啦，冇錯，就會即係 relate 到邊啲靚仔邊啲靚女咁樣咯。哦，所以譬如依家譬如 Collar 咁，你係8個都唔知咩樣？唔知咩樣嘅，係啦，咁我就會係咁即係好努力問啊佢係咩樣咁樣咯。哦，有趣喎呢個。咁我想話你由即係因為海選嗰個題材我就聽過啦，咁初賽同決賽你會唔會講新嘢咧？初賽咧都會講，應該如無意外就講翻海選嗰個題目啦，因為海選其實佢係大概20零人。佢嗰度係應該搞咗有10場，所以其實你好勁嘅。係啊。係咪啊？好多人之中突圍而出嘅。係，咁我都多謝各位有份投我票同埋揀我出嚟嘅朋友啦。多謝農夫。係啊，多謝你哋嘅安排啦。我估可能對佢哋嚟講新鮮啲，我唔知啊咁樣啦。咁同埋嗰份稿都係即係都多謝阿 Oli 幫我手有執過啦。咁點樣再精煉啲啊？咁我諗都有啲影響嘅，即係令到嗰啲笑位再突出啲啊。你唔使夾硬讚我。係即係事實嘅嘢都要即係俾人知㗎嘛，係咪先？初選咧就應該會用翻同一份稿啦，因為都真係唔係個個人聽過啦，首先。咁同埋都係嗰20幾人聽過啫嘛，咁所以就可以再用嘅。同埋嗰份稿咧，我覺得我游刃有餘啲啊，講得，因為你要改一份新稿，其實係同埋新稿咧嗰個時間係再長啲，因為即係佢決賽其實係15分鐘嘅，初賽係8分鐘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即係我都係享受過程啦咁樣。咁所以我初賽都會用翻嗰份稿啦，而決賽就應該就會用一份新稿咯。即係如果入到啊，但係你都要準備埋㗎嘛，因為佢係連續2日㗎嘛。冇錯。係啦，咁我就會都寫，即係都諗到一啲方向咁樣。咁而家就唔講住啦，費事啲人即係以為我好似內定咁樣，咁係冇嘅，係啦，係冇嘅。哦，好識咗 cam 咗同我講呢個。好。咁依家因為我哋好似係用叱咤嘅形式，叱咤係點咧？就係有啲好有錢嘅 fans，如果可以包起半個場咧，咁就可以全部投晒你。全部投晒 Mirror 咁樣係咪？唔好講名，唔好講名。係啦，咁我哋都拉下票先，即係宣傳下呢一個初賽同埋決賽先，因為初賽係喺幾多號啊？1月24號啊，咁就會喺呢個旺角麥花臣嘅咁樣啦。咁詳情咧可以留意翻農夫嘅專頁啦，呢個農作天下嘅 IG page 啊。咁我諗佢哋應該都會有一啲嘅即係售票嘅宣傳咁樣咯。係，咁我哋就一齊要買飛入場投嘅票啦。咁依家係我感受得到咧，就係咩叫一人得道，豬狗升天，係雞犬，好似係雞犬升天，係啊，所以我就可以沾佢嘅光。所以你係嗰個一人嘅得道咯。唔係，你係一人得道，跟住我哋大家就好啊，我哋個同學都有份啊咁。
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氣氛嚟嘅。我諗都係即係你哋介紹我去做呢件事，同埋都係即係多謝大家發掘到有呢件事，同埋係大家一齊踎出嚟嘅，即係嗰個地獄嘅踎。咁我就覺得即係都 credit 翻所有即係鼓勵我玩呢件事嘅朋友啦，咁樣咁所以我都係暫時嘅心態都係享受過程。大家如果有興趣就支持下咯，係啦。好嘅，好，最後問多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覺得你玩咗棟篤笑大概幾個月半年左右，差唔多係。係啊係啊。你覺得呢件事對於你嚟講係點樣，或者係對你有咩改變？我覺得個改變咧係你會開始留意多咗一啲生活唔同嘅面向啦，同埋咧個人咧開始有少少即係因為其實你知道一個正常翻工嘅人，佢嘅生活其實唔會好特別嘅啫嘛，即係翻工放工翻工放工。但係因為我有時咧都會諗啊，等我試多啲嘢先，咁等我喺下個 show 咧就可以講啦咁樣啦，即係都會有呢件事嘅，即係例如我喺度同啲 friend 喺度吹水啦，就啊等我試下呢個 speed dating 先，究竟啲人見到我咩反應咧？真係㗎，好想知咁樣啦。跟住或者可能試下即係一啲嘅經歷咁樣啦，即係本身嗰啲嘢你冇諗過要做嘅，但係你就會因為如果我有棟篤笑呢一個嘅媒介，我又可以鼓勵自己去試多啲唔同嘅嘢，然後咧再喺中間咧發掘下有冇啲好搞笑嘅嘢啦，或者你都會留意多咗，即係例如我喺度諗緊，我喺每個區咧，因為我睇唔到嘛，喺每個區都會有需要幫助嘅時候啦，跟住我就喺自己心裏面即係喺度亂噏咁樣諗啦。就會覺得啊，等我整一個18區良好市民排行榜，即係究竟邊一區嘅人係最 nice 嘅咧？邊一區嘅人最西嘅咧？咁樣即係我都有冇留意到啊。其實輕輕會即係間唔中會有呢啲點子出嚟嘅。當然我係好唔 scientific 啦，咁所以而家就未係即係未公佈得住咁樣。我明嘅，因為要留翻你紅咗嘅時候有好多嘢。唔係我都係享受過程咯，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人哋其實都好犀利嘅，即係都有佢哋嘅特色，同埋都有佢哋嘅經驗咯。咁我諗都係一個學習，同埋都令到我喺呢半年裡面識多咗好多我喺以前嘅圈子裏面根本唔會識得到嘅人。咁所以我就覺得都係一個即係幾特別嘅經驗咁樣咯。好。今日就差唔多啦，我哋多謝晒 Scarlett，咁我哋咧就一齊買飛入場，同埋係投票，我哋開始告急啦，係嘛？係啊，有啲人係未選就開始告急，我哋開始告急，可以出 banner 啦，我哋。係啊，冇錯，咁記住大家支持呢個棟篤笑啦，支持 Scarlett 啦，支持其他你哋覺得好笑嘅人啦，或者支持呢個香港嘅 stand up 嘅發展。好嘅，多謝。